譚振國議員。多謝主席，咁亦都要感謝局長啦，同埋蘇主任等各位官員嘅介紹。咁啊，由上次開會到而家就3個月啦，都聽到呢個北都發展呢又有好多嘅進展。咁啊，我自己呢，就其中一個最關心呢，就係引入呢個私人力量，咁啊先至可以令到呢北都係發展得更快。咁啊，洪水橋片區嘅項目呢，早前就已經截咗標啦，咁一共係收到2份嘅標書。咁啊，作為北都第一個片區開發嘅試點啦，咁啊今次招標嘅過程呢，其實對日後其他嘅片區都有一個重要嘅指標性嘅作用。咁啊，我想係了解一下呢，就粉嶺北同埋新田科技城片區嗰個招標時間係點呢？當局會點樣去利用今次呢個實踐嘅經驗啊，同埋啲得着去優化一下日後嘅招標條款同埋啲財務嘅模式？定係其實會繼續係沿用翻類似今次嘅呢個招標安排呢？咁想了解一下。另外呢，都係關於藍綠康樂旅遊生態圈。咁我都留意到局長之前都有提到呢，就將會好快就呢一個生態圈係展開研究啦，並就呢個空間佈局同埋基礎建設呢係設定一啲嘅框架。咁我想再問一問，就係局方有冇一個具體啲嘅時間表，同埋會唔會呢就係針對好似沙頭角等啊呢啲地區呢係有研究呢？唔該，主席。好，局長兩方面嘅題目。好，主席，關於藍綠旅遊生態圈嘅研究，我陣間請主任去補充啦。第一個問題呢係關於片區開發呢個模式嘅。咁的確政府呢係講咗，我哋而家係有3個片區揾咗出嚟，都希望係走呢一個模式。繼洪水橋，我哋而家做緊評標啦，我哋剩翻落嚟嘅呢，暫時嚟睇有粉嶺北同埋新田科技城呢2個片區。以目前嘅走勢呢，我哋相信下一個推出嚟嘅呢，會係粉嶺北呢個片區，因為呢個片區我哋已經基本上完成咗徵收土地啦。因為我哋作為片區發展，我哋係要將一啲已經喺政府手上嘅土地再判出去俾企業做嘅。新田科技城嗰個片區嘅土地呢，因為我哋未完成徵收啊，所以相信我哋會係下一步先至再部署啦。而家嚟講呢，我哋就住片區開發呢，有一啲基本嘅元素呢，我相信係唔會變嘅。首先，咩叫片區？一定係佢入邊呢有唔同嘅土地用途，除咗有住宅，亦都會有產業成分，亦都有一啲嘅政府設施，整個區域咁樣判出去俾企業做。呢個咁嘅模式，我相信仍然有呢個元素啦。同埋政府仍然都係強調呢，我哋係希望質素都係緊要嘅，所以行雙信封制呢個模式呢，我相信我哋都會繼續。但係至於其他細部一啲嘅安排呢，我哋要睇埋我哋洪水橋，我哋而家呢個片區做緊評標啊，睇埋佢最後嗰個結果，我哋就會有一啲嘅參詳啦。咁關於藍綠生態圈嗰個研究嘅進展呢，我想請主任。好啊，多謝主席。我哋成個關於我哋個顧問研究呢，我哋係會覆蓋呢成個即係藍綠生態圈嘅。咁當然呢，一定係會包沙頭角啦，咁啊印洲塘啊、大鵬灣啊等等呢地方，我哋都會包括喺我哋嘅研究入邊嘅。咁至於時間表方面呢，我哋而家目前嘅計劃呢，就係今年年底就開展啦。咁但係嗰個完成時間呢，我哋會睇一睇，因為都好視乎呢我哋個研究嗰個模式同埋個結果。因為我哋而家睇緊呢，除咗睇個整體佈局空間之外呢，我哋亦都諗緊會唔會有一啲我哋所謂比較容易快推出個項目嚟 quick wins 咁樣啦，即係我哋一般講嘅可以推出嚟呢。咁所以呢一個呢，就好視乎我哋到時候呢開展咗研究之後，睇下嗰個情況會係點樣樣嘅。